我等下採訪佢啊！嚟，唔好講呢個啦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有冇人買襪嘅？有人買襪嘅咧，幫襯阿小圓姐姐買對襪啊！因為今日少人啊嘛，我冇講故事啊，勇姐咪少人咯。我唔係呢個時候開播㗎。呢對襪咧個質量好好㗎，我試穿咗幾日㗎啦。呢對啊嗱，呢對咧就我啱啱着嘅襪啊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一對襪啊，中款同埋短款，好似係幾錢啊？你讀出嚟。短款同埋中款都係29蚊9三盒，一盒5對。29蚊9三盒嘅嗰個襪啊，29蚊9三盒嘅襪，一盒5對，圍咗幾對啊3盒嘅話有15對。15對29蚊9，圍咗幾錢啊1蚊1，2蚊一對。2蚊一對襪貴唔貴啊？質量好靚嘅，你可以燒佢，你攞翻嚟。你攞火機去順面。你攞火機去燒佢嘅話咧，跟住佢會全部都會燒成灰嘅，佢唔係嗰啲火粒嚟嘅。順面㗎，我唔講呢個，唔係呢個。靚棉啊！嗱，我着咗咧，我隻腳都唔臭㗎。我話俾你知啊，貴唔貴？2蚊。2蚊一對。2蚊一對啊！你哋自己買啊，好好用嘅呢對襪。係咪一次性㗎？唔係一次性㗎。唔係一次性嘅，你燒咧，你燒成灰嘅，我哋嘅。如果你拉絲嘅黑煙嘅咧，佢係化纖嘅。但係我呢一對唔係化纖㗎，係純某棉㗎。你買短嘅啦，你買29蚊9嘅中襪或者短襪啦，2蚊一對，質量唔靚嘅，你退翻俾我啊！你唔好要我手上嗰隻啦，冇用㗎，好唔好用？嗱，千幾個人啊，我話俾你知，要5對得冇啊！佢話我屌你29蚊9。你15對，你仲要5對，我快遞費我都冇。快遞費佢都已經，如果加翻上去，咁你咪貴咗咯。快遞費都唔止啦，閪佬要5對，好大一棵樹。所以阿華哥問啊嘛，咁我諗住留到冬天買嘅啲襪，有啊，你點擊入去就有噶啦。要住全部，你點入去啊，阿文姐？你點入去就有噶啦。呢對襪咧，我啱啱着噶啦。好靚嘅呢搭襪，我諗住咧，阿華哥叫我攞去着噶啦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新疆棉抗菌10A 級防臭襪，10A 級啊！你覺得唔熱嘅，唔使着夏天要着襪嘅，你買啦。有空調吹住你嘅老人家嘅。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你唔好買，你買中筒同埋短襪得噶啦。阿華哥話叫我着條長筒襪啊，我呢條中筒係長筒啊。你呢個係長筒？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有咩色自己點擊入去啊？2蚊一對襪喎，過9定係2蚊啊？你幫我計清楚。2蚊啊，等於2蚊啊。2蚊一條。29.9等於30啦嘛，30 15條咁咪2蚊一條。2蚊一對襪，你抵唔抵啊？咁靚嘅質量，全部新疆棉，有黑色，有白色，有灰色。抵到你爛啦！啲質量靚到死啊！你哋平時買10蚊一對，呢啲質量等於10蚊一對左右嘅襪嚟嘅，佢賣2蚊一對。你冇小黃車，你自己點擊入去購買喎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惡毒啊，阿梁仔？知唔知邊個打俾我？男裝定係女裝啊？男女通用啊！男女都可以用得噶。嗱，你都着過，你都覺得我乸渣噶啦。嗱，俾你睇睇啦。嗱，你睇睇啦。睇唔睇得到啊？質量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嗱，人哋嘅車工都咁靚噶。你見唔見啊？你見唔見啊？冇短啊！我帶咗長嘅啫。我發現我睇咗啲評論，我覺得都好難嘅，因為之前嗰啲50幾嘅得7對嘅，佢哋話貴，跟住而家咧俾個優惠佢哋多啲咧，佢哋又話太多啊。防臭襪嘅防臭襪啊！嗱，你睇下啲質量幾靚啊！彈性，彈性啊！彈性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啊？見唔見到？唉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！嗱，
見唔見到啲彈性？見唔見啊？等我咬翻自己對襪，啲人又話我乸渣咯。有冇睇到個鏡頭㗎？唔好睇你個鏡頭等死啊！風鳩柒我啊豬閪，係你真係有豬閪嚟嘅，話俾你知。睇唔到佢睇先，啲彈性睇唔到先。鬆緊點樣啊？非常之好，彈性好好㗎，好鳩屎㗎！我話俾你知嗱，好嘅，常姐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拍咗白色啊？好抵嘅咧，2蚊對，你買嚟做乜柒啊？咁鳩平。我等下採訪佢啊！嚟，唔好講呢個啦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有冇人買襪嘅？有人買襪嘅咧，幫襯阿小圓姐姐買對襪啊！因為今日少人啊嘛，我冇講故事啊，勇姐咪少人咯。我唔係呢個時候開播嘅。呢對襪咧個質量好好嘅，我試穿咗幾日㗎啦。呢對啊嗱，呢對咧就我啱啱着嘅襪啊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一對襪啊，中款同埋短款，好似係幾錢啊？你讀出嚟。短款同埋中款都係29蚊9，三盒，一盒5對。29蚊9三盒嘅嗰個襪啊，29蚊9三盒嘅襪，一盒5對，圍咗幾對啊？三盒嘅話有15對。15對29蚊9，圍咗幾錢啊1蚊1，2蚊1對。2蚊一對襪貴唔貴啊？質量好靚嘅，你可以燒佢，你攞翻嚟。你攞火機去順面。你攞火機去燒佢嘅話咧，跟住佢會全部都會燒成灰嘅，佢唔係嗰啲火粒嚟嘅。順面噶，我唔講呢個，唔係呢個。靚棉啊！嗱，我着咗咧，我隻腳都唔臭噶，我話俾你知啊，貴唔貴？2蚊。2蚊1對。2蚊一對啊！你哋自己買啊，好好用嘅呢對襪，係咪一次性嘅？唔係一次性嘅，唔係一次性嘅。你燒咧，你燒成灰嘅，我哋嘅。如果你拉絲嘅黑煙嘅咧，佢係化纖嘅，但係我呢一對唔係化纖噶，係純某棉噶。你買短嘅啦，你買29蚊9嘅中襪或者短襪啦，2蚊一對，質量唔靚嘅，你退翻俾我啊！你唔好要我手上嗰隻啦，冇用噶，好唔好用？嗱，千幾個人啊，我話俾你知，要5對得冇啊！佢話我屌你29蚊9。你15對，你仲要5對，我快遞費我都冇。快遞費佢都已經，如果加翻上去，咁你咪貴咗咯。快遞費都唔止啦，閪佬要5對，好大一棵樹。所以阿華哥問啊嘛，咁我諗住留到冬天買嘅啲襪，有啊，你點擊入去就有噶啦。要住全部，你點入去啊，阿文姐？你點入去就有噶啦。呢對襪咧，我啱啱着噶啦。好靚嘅呢搭襪，我諗住咧，阿華哥叫我攞去着噶啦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新疆棉抗菌10A 級防臭襪。10A 級啊！你覺得唔熱嘅，唔使着夏天要着襪嘅，你買啦。有空調吹住你嘅老人家嘅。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你唔好買，你買中筒同埋短襪得噶啦。阿華哥話叫我着條長筒襪啊，我呢條中筒係長筒啊。你呢個係長筒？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有咩色自己點擊入去啊？2蚊一對襪喎，過9定係2蚊啊？你幫我計清楚。2蚊啊，等於2蚊啊。2蚊一條。29.9等於30啦嘛，30 15條咁咪2蚊一條。2蚊一對襪，你抵唔抵啊？咁靚嘅質量，全部新疆棉，有黑色，有白色，有灰色。抵到你爛啦！啲質量靚到死啊！你哋平時買10蚊一對，呢啲質量等於10蚊一對左右嘅襪嚟嘅，佢賣2蚊一對。你冇小黃車，你自己點擊入去購買喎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惡毒啊？阿梁仔，知唔知邊個打俾我？男裝定係女裝啊？男女通用噶。男女都可以用得噶。嗱，你都着過，你都覺得我乸渣噶啦。嗱，俾你睇睇啦。嗱，你睇睇啦。睇唔睇得到啊？質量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嗱，
人哋嘅車工都咁靚噶，你見唔見啊？你見唔見啊？冇短啊，我帶咗長嘅啫。我發現我睇咗啲評論，我覺得都好難嘅，因為之前嗰啲50幾嘅得7對嘅，佢哋話貴，跟住而家咧俾個優惠佢哋多啲咧，佢哋又話太多啊。防臭物嘅防臭物啊，嗱你睇下啲質量幾靚啊！彈性啊！彈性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啊？見唔見到？唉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嗱！見唔見到啲彈性？見唔見啊？等我咬翻自己對襪，啲人又話我乸渣咯。有冇睇到個鏡頭㗎？唔好睇你個鏡頭等死啊！風鳩柒我啊豬閪！你真係有豬閪嚟嘅，話俾你知。睇唔到佢睇先，啲彈性睇唔到先。鬆緊點樣啊？非常之好，彈性好好㗎，好鳩屎㗎！我話俾你知嗱，好嘅，常姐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拍咗白色啊？好抵嘅咧，2蚊對，你買嚟做乜柒啊？咁鳩平！我等下採訪佢啊！嚟，唔好講呢個啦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有冇人買襪嘅？有人買襪嘅咧，幫襯阿小圓姐姐買對襪啊！因為今日少人啊嘛，我冇講故事啊，勇姐咪少人咯。我唔係呢個時候開播㗎。呢對襪咧個質量好好㗎，我試穿咗幾日㗎啦。呢對啊嗱，呢對咧就我啱啱着嘅襪啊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一對襪啊，中款同埋短款，好似係幾錢啊？你讀出嚟。短款同埋中款都係29蚊9三盒，一盒5對。29蚊9三盒嘅嗰個襪啊，29蚊9三盒嘅襪，一盒5對，圍咗幾對啊？3盒嘅話有15對。15對29蚊9，圍咗幾錢啊？2蚊一對。2蚊一對襪貴唔貴啊？質量好靚嘅，你可以燒佢，你攞翻嚟。你攞火機順面。你攞火機去燒佢嘅話咧，跟住佢會全部都會燒成灰嘅，佢唔係嗰啲火粒嚟嘅。順面㗎，我唔講呢個，唔係呢個，靚面啊！嗱，我着咗咧，我隻腳都唔臭㗎，我話俾你知啊，貴唔貴？2蚊。2蚊一對。2蚊一對啊！你哋自己買啊，好好用嘅呢對襪，係咪一次性㗎？唔係一次性㗎，唔係一次性嘅，你燒咧，你燒成灰嘅，我哋嘅。如果你拉絲嘅黑煙嘅咧，佢係化纖嘅，但係我呢一對唔係化纖噶，係純某棉噶。你買短嘅啦，你買29蚊9嘅中襪或者短襪啦，2蚊一對，質量唔靚嘅，你退翻俾我啊！你唔好要我手上嗰隻啦，冇用噶，好唔好用？嗱，1000幾個人啊，我話俾你知，要5對得冇啊！佢話我屌你29蚊9。你15對，你仲要5對，我快遞費我都冇。快遞費佢都已經，如果加翻上去，咁你咪貴咗咯。快遞費都唔止啦，閪佬要5對，好大一棵樹。所以阿華哥問啊嘛，咁我諗住留到冬天買嘅啲襪有啊，你點擊入去就有噶啦。要住全部，你點入去啊？阿文姐，你點入去就有噶啦。呢對襪咧，我啱啱着噶啦。好靚嘅呢大盒襪，我諗住咧，阿華哥叫我攞去着噶啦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新疆棉抗菌10A 級防臭襪。10A 級啊！你覺得唔熱嘅，唔使着夏天要着襪嘅，你買啦。有空調吹住你嘅老人家嘅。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你唔好買，你買中筒同埋短襪得噶啦。阿華哥話叫我着條長筒襪啊，我呢條中筒係長筒啊。你呢個係長筒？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有咩色自己點擊入去啊？2蚊一對襪喎，過9定係2蚊啊？你幫我計清楚。2蚊啊，等於2蚊啊。2蚊一條。29.9等於30啦嘛，30 15條咁咪2蚊一條。2蚊一對襪，你抵唔抵啊？咁靚嘅質量，全部新疆棉，有黑色，有白色，有灰色。抵到你爛啦！啲質量靚到死啊！你哋平時買10蚊一對，呢啲質量等於10蚊一對左右嘅襪嚟嘅，佢賣2蚊一對。
你冇小黃車，你自己點擊入去購買喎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惡毒啊，阿梁仔？知唔知邊個打俾我？男裝定係女裝啊？男女通用噶，男女都可以用得噶。嗱，你都着過，你都覺得我乸渣噶啦。嗱，俾你睇睇啦。嗱，你睇睇啦。睇唔睇得到啊？質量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嗱，人哋嘅車工都咁靚噶，你見唔見啊？你見唔見啊？冇短啊，我帶咗長嘅啫。我發現我睇咗啲評論，我覺得都好難嘅，因為之前嗰啲50幾嘅得7對嘅，佢哋話貴，跟住而家咧俾個優惠佢哋多啲咧，佢哋又話太多啊。防臭物嘅防臭物啊，嗱，你睇下啲質量幾靚啊！彈性啊！彈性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啊？見唔見到？唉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嗱！見唔見到啲彈性？見唔見啊？等我咬翻自己對襪，啲人又話我乸渣咯。有冇睇到個鏡頭㗎？唔好睇你個鏡頭等死啊！風鳩柒我啊豬閪！你真係一豬閪嚟嘅，話俾你知。睇唔到佢睇先，啲彈性睇唔到先。鬆緊點樣啊？非常之好，彈性好好㗎，好鳩屎㗎！我話俾你知嗱，好嘅，常姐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拍咗白色啊？好抵嘅咧，2蚊對，你買嚟做乜柒啊？咁鳩平！我等下採訪佢啊！嚟，唔好講呢個啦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有冇人買襪嘅？有人買襪嘅咧，幫襯阿小圓姐姐買對襪啊！因為今日少人啊嘛，我冇講故事啊，勇姐咪少人咯。我唔係呢個時候開播㗎。呢對襪咧個質量好好㗎，我試穿咗幾日㗎啦。呢對啊嗱，呢對咧就我啱啱着嘅襪啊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一對襪啊，中款同埋短款，好似係幾錢啊？你讀出嚟。短款同埋中款都係29蚊9，三盒，一盒5對。29蚊9，三盒嘅嗰個襪啊，29蚊9，三盒嘅襪，一盒5對，圍咗幾對啊？三盒嘅話有15對。15對29蚊9，圍咗幾錢啊1蚊1，2蚊1對。2蚊一對襪貴唔貴啊？質量好靚嘅，你可以燒佢，你攞翻嚟。你攞火機去順面。你攞火機去燒佢嘅話咧，跟住佢會全部都會燒成灰嘅，佢唔係嗰啲火粒嚟嘅。順面噶，我唔講呢個，唔係靚棉啊！嗱，我着咗咧，我隻腳都唔臭噶，我話俾你知啊，貴唔貴？2蚊。2蚊1對。2蚊一對啊！你哋自己買啊，好好用嘅呢對襪，係咪一次性嘅？唔係一次性嘅，唔係一次性嘅。你燒咧，你燒成灰嘅，我哋嘅。如果你拉絲嘅黑煙嘅咧，佢係化纖嘅，但係我呢一對唔係化纖噶，係純某棉噶。你買短嘅啦，你買29蚊9嘅中襪或者短襪啦，2蚊一對，質量唔靚嘅，你退翻俾我啊！你唔好要我手上嗰隻啦，冇用噶，好唔好用？嗱，1000幾個人啊，我話俾你知，要5對得冇啊？佢話我屌你29蚊9。你15對，你仲要5對，我快遞費我都冇。快遞費佢都已經，如果加翻上去，咁你咪貴咗咯。快遞費都唔止啦，閪佬要5對，好大一棵樹。所以阿華哥問啊嘛，咁我諗住留到冬天買嘅啲襪有啊，你點擊入去就有噶啦。要住全部，你點入去啊？阿文姐，你點入去就有噶啦。呢對襪咧，我啱啱着噶啦。好靚嘅呢搭襪，我諗住咧，阿華哥叫我攞去着噶啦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新疆棉抗菌10A 級防臭襪。10A 級啊！你覺得唔熱嘅，唔使着夏天要着襪嘅，你買啦。有空調吹住你嘅老人家嘅，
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你唔好買啊！你買中筒同埋短襪得噶啦。阿華哥話叫我着條長筒襪啊，我呢條中筒係長筒啊。你呢個係長筒？我呢條係長筒嚟嘅，有咩色自己點擊入去啊？2蚊一對襪喎，個9定係2蚊啊？你幫我計清楚。2蚊啊，等於2蚊啊。2蚊一條。29.9等於30啦嘛，30 15條咁咪2蚊一條。2蚊一對襪，你抵唔抵啊？咁靚嘅質量，全部新疆棉，有黑色，有白色，有灰色。抵到你爛啦！啲質量靚到死啊！你哋平時買10蚊一對，呢啲質量等於10蚊一對左右嘅襪嚟嘅，佢賣2蚊一對。你冇小黃車，你自己點擊入去購買喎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惡毒啊？阿梁仔，知唔知邊個打俾我？男裝定係女裝啊？男女通用噶，男女都可以用得噶。嗱，你都着過，你都覺得我乸渣噶啦。嗱，俾你睇睇啦。嗱，你睇睇啦。睇唔睇得到啊？質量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嗱，人哋嘅車工都咁靚噶。你見唔見啊？你見唔見啊？冇短啊！我帶咗長嘅啫。我發現我睇咗啲評論，我覺得都好難嘅，因為之前嗰啲50幾嘅得7對嘅，佢哋話貴，跟住而家咧俾個優惠佢哋多啲咧，佢哋又話太多啊。防臭襪嘅防臭襪啊！嗱，你睇下啲質量幾靚啊！彈性，彈性啊！彈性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啊？見唔見到？唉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嗱！見唔見到啲彈性？見唔見啊？等我咬翻自己對襪，啲人又話我乸渣咯。有冇睇到個鏡頭㗎？唔好睇你個鏡頭等死啊！風鳩柒我啊豬閪！係。你真係有豬閪嚟嘅，話俾你知。睇唔到佢睇先，啲彈性睇唔到先。鬆緊點樣啊？非常之好。彈性好好㗎。好鳩屎㗎，我話俾你知啦。好嘅，常姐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拍咗白色啊？好抵嘅咧，2蚊對，你買嚟做乜柒啊？咁鳩平。